請各位就座。各位朋友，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歡迎蒞臨呢個 Fairview Theatre， 欣賞我哋藝文劇社為大家精心炮製描述呢一個心理健康係有幾重要嘅4出原創話劇。我係今日嘅司儀陳永龍。在座有啲朋友咧，可能都聽過我喺中文電台咖啡奶茶菠蘿油嘅節目都未定。嗱，不過我今晚唔係嚟賣菠蘿油㗎嚇，我係想趁住母親節呢個普天同慶嘅大日子，同大家講下兩樣不可或缺嘅嘢，就係情同埋愛。嗱，先講愛。有男女之間刻骨銘心嘅愛，亦都有父母對仔女無微不至嘅大愛，有人與人之間嘅友愛。再講情，最簡單有父子情啦、兄弟情啦，仲有鄉子情啦，亦都有同窗同朋友之間嘅手足情。講到情同愛咧，佢可以有刻骨銘心，亦都有因愛生恨嘅事。而情同愛可以咁講，係一生與你同在。你既睇唔到佢嘅實貌，亦都觸摸唔到佢哋嘅形態。不過呢兩樣嘢，偏偏就係一個人心理同精神健康嘅重要元素嚟。情愛真係幾奇妙。
佢可以製造出千古傳頌、動人嘅故事。嗱，好似祝英台、梁山伯啊，西方嘅羅密歐同朱麗葉咁啊。嗱，不過亦都有人因愛成恨，不瞅不睬，怨對一生。而一啲好家庭、好朋友反目成仇嘅例子亦都唔少。嗱，究竟情同愛為我哋人世間帶嚟嘅係甜蜜嘅多啊，定係痛苦嘅多呢？嗱，不如我哋大家等陣就喺4出唔同嘅原創話劇裏邊，慢慢咁領略一下啦。再一次多謝各位嘅光臨，我哋今日嘅收益係全數捐俾康復心理健康協會作服務用途。多謝大家寓行善於娛樂啊！好啦，跟住落嚟咧，請大家幫個忙，就將你哋嘅手機調咗去震機嗰度，以免影響咗大家欣賞嘅心情嚇。好啦，我哋第一場劇即將開始。呢個劇目咧係由呢個近衛文男編寫嘅《落車》。嗱，退休係每個人必經嘅階段，但係唔使再為5斗米而折腰，係咪代表你可以活得自在輕鬆呢？我哋嚟睇下劇中嘅主角阿 B 哥，佢喺啱啱落車嘅時候，面對啲乜嘢精神困擾？大河波浪寬，俾你嚇親添，仲未出去？又俾你嚇親添，仲坐喺度嘅，我出去啦。唔記得話俾你聽，廚房咧我煲緊水㗎，陣間你記得同我熄火啊嚇。Hello, Woman Associate, William speaking. 吓？得天寧？ No 得天寧。
Hello, Women Associate speaking。嚇？中國領事館係有冇搞錯啊？唉，真係煩。有冇搞錯啊？啲嘢亂咁放，冇啲手尾，又要我嚟跟，真係。哎呀，又嚟電話。走廊換燈膽，呢啲總務部做噶嘛？我經理嚟噶，晒譜呢啲嘢都我做嘅。又嚟啦，唉！喂，老婆。阿彪啊，係阿仔今日測驗啊，唔得閒食 lunch，你記得去牡丹樓同佢買個 lunch 啦。係咁。lunch 都我買，諗乜嘢理由呢啲嘢都我做啊？買 lunch 都我買，冇搞錯啊！我堂嘅經理嚟個，有冇搞錯啊？好啦好啦，買就買啦，唉。好，我去買。喂，咩事啊，彪？係老婆，阿仔轉咗校咩？我喺邊望揾唔到佢喎。Belmont Public School， 阿仔升咗高中，入咗 YY Jackson 啦。
出年入埋大學添啦。你有冇關心過個仔㗎？有冇關心過屋企人啊？嘿，收線。場裏氣魄更壯。咦？邊個？係咪阿彪啊？明啊，好耐冇見啦，咁啱嘅嚇。係啊，嚟湊孫啊嘛。咦，你啊，你又嚟湊孫啦？唔係，搞錯咗，去錯地方。哎呀，懵成成。係啊，明，講後講，你最近點啊？離開蔣生公司之後，離開蔣生公司之後，唔揾嘢做啦，咪當提早退休咯。而家周圍旅下行，坐遊輪，湊孫為樂，享受人生啊嘛。唔好意思，有電話嚟，聽下電話先打。Hello, Bowman Associate, William speaking。嚇？哦，黃雍你好，你好，你好，你係啊？有啲咩幫到你？黃雍係阿彪，係你手下 Jackie 點做嘢㗎？咁小事都搞唔掂嘅。嚇？Jackie 個後生？唉，係啦係啦，唉，係咯，講又講黃雍，佢有啲咩幫唔到你手先？我個商場個股價 Jackie 批唔到啊，點做嘢㗎？哦，我一直俾咁多生意俾蔣生同你做，係你快啲幫我搞搞佢啦。係，冇錯冇錯，得，係。細嗰啲出嚟要教佢點做嘢。係啊，黃雍啊，6月尾啊，商會個 party，阿市長 Robinson 都嚟㗎。阿明，到時睇下點啦。Robinson 市長都嚟啊！啊，係，黃雍，好啊。哦，OK，好啦，拜拜。哇，邊個好忙喎？係啦 ，Jackie 啲後生經驗又唔夠，鬧少句都唔掂嘅。唔好意思，等我打電話省一省先啊。隨便啦。唉。Hello，Jackie，B 個，黃雍啱啱打電話嚟，話股價批唔到喎，發生咩事啊？有冇搞錯啊？黃雍，我哋幾十年大客嚟㗎。B 個，黃氏個商場唔到價，嚇？冇理由照批啫。乜？ B 個你退咗休㗎啦，公司點做點批，唔關你事㗎啦。嚇？我退咗休啫，都冇啲尊師重道。我而家教精你僆仔，係我帶你入行出身㗎。嚇？喂，阿彪，我先去乜你退咗休啦？離開咗蔣生公司啦？係咯。Jackie 啲後生冇大冇細，又唔諗下當初邊個帶佢入行嘅？係啊，邊個放鬆啲啦？你諗下，一嚟到加拿大就幫蔣生打工，一打幾廿年啦。而家啱先登陸咋，咁就上車須記落車時，最緊要係好好咁欣賞下沿途嘅風景。而家落車啦，落車
當年我哋一齊入職掌生公司，你記唔記得？你點同我講㗎？你點教我㗎？嚇？我教過你啲乜嘢啊？你話喎，嚟到加拿大第日一定要買翻間屋仔，揸翻架車仔，揾翻個老婆仔，生翻個 B 仔，得閒啦，梗係要打下麻雀仔嚇，遊下浮仔啦。眨下眼幾廿年啦。係啊，我做齊晒啦。B 哥，你呢？唉，人在就人情在，哼，人一走，啲茶就涼噶啦。你好清楚㗎。當年你記唔記得？你點督我啊？你點對我啊？算啦。唉，公司是公司了。而家你落咗車㗎啦，嚇，要過啲新生活㗎啦，適應下啦。係喎，嚟緊下個月我又同班 friend 去旅行啦，一陣去埋大班嗰度搞埋啲手續，呢個一齊咧。哎呀，東東，爺爺喺呢度啊！到總站啦，落車啦。總站落車。誰人能做到甘於淡薄？你們會消逝，戲劇人生中有日閉幕。快樂時要快樂，等到落幕人盡。
盼收穫，誰人能做到甘於淡薄？美夢會消逝，戲劇人生總有日閉幕。快樂時要快樂，等到落幕，人盡了浪，再下來有成果，美麗回憶失去了難尋獲。你今天當主角，何妨忘掉最終的承諾。唔該晒 Karen 老師，同我哋唱咗一首咁動聽嘅戲劇人生。正所謂人生如戲，無論你以前做到幾高位、幾威猛，都總有落幕落車退休嘅一日。如果你唔識得調整心態，由璀璨歸於平淡，咁分分鐘你就自己自討苦吃啦。好啦，跟住落嚟，我為大家帶嚟嘅第二套劇係由詠琛編寫嘅《破繭而出》。嗱，每個家庭無論係爸爸又好，仔女又好，多多少少都會有啲唔同嘅壓力，而壓力就會產生矛盾，分分鐘仲會影響咗家庭嘅和諧。呢啲無形嘅枷鎖，究竟有冇辦法去解開嘅呢？不如我哋嚟睇下劇中嘅主角點樣破繭而出。我叫 Mary， 一個情緒病康復者。5年前，我因為家庭嘅壓力，搞到患上咗抑鬱症，仲差啲做錯事添。阿媽，我返嚟啦。阿媽，你今日精神幾好喎？作死啊你！喊到冇聲嘅，你咪想嚇死我啊！哎呀，依家幾點鐘啊？冇力搭霎㗎你，講極都唔聽。成30歲人㗎啦，你一啲時間觀念都冇。你第日點
點出去社會工作？哎呀，你點同人相處啊？阿女，你又係嘅，翻唔到嚟，早啲出聲嘛。阿爸，我打咗電話翻嚟㗎。你睇下，我打咗5次電話，係你哋1次都冇聽啊！叫咗你打電話翻嚟，就開大聲你哋嘅電話㗎啦。買個華為咪好咯，係都要買嗰個 AirPod， 講極都唔聽。哎呀，不得你咁蠢先得㗎！你打咗5次，唔識得打第6次嘅咩？你真係死蠢嚟㗎！你啊，學下你哥啦，你哥幾本事啊，又識得揾錢，成日揸住架發廊禮，呢度去，嗰度去，幾爽啊！邊好似你咁㗎，一啲用都冇。算啦，唔好咁勞氣，唔好咁勞氣。哎呀，你咪嘈啊！我未講完。阿媽，我都冇做錯，你問心啦。我每日賺錢翻屋企養頭家，翻到嚟又要煮飯洗碗，執屋仲要清潔，仲要成日車你哋去醫院添，任勞任怨，我都冇出過半句聲。哎呀！你仲喺度駁嘴駁舌咯喎！你咩你？你呢排群埋啲咩人啊？個嘴學得咁衰嘅。阿媽，我知你個病影響你嘅心情，我唔使下下咁樣鬧我㗎。冇病，你知唔知？我每晚俾你鬧完之後，晚晚失眠，冇嚟精神，第2日翻工冇精神做嘢，搞到要 OT， 我先可以做得晒手頭上嘅工作啊！周而復始咁，你仲想我點啊？哎呀，燒肉，我叫咗佢買叉燒噶嘛，佢又買燒肉。你冇燒肉就買叉燒啦，都冇鬼用，做少少嘢都唔得。都係豬肉啫，嚟，你中意食豬肉嘛？廚房冰櫃有叉燒，有，一樣噶嘛，激死人！
你要搞乜嘢？我叫咗你冇噶啦。阿爸，我真係受唔住啦！你死咗，我執翻我一個俾佢鬧，你好大整蠱啫。我知道難為咗你，不過你阿哥佢長期喺美國嗰邊工作，佢又阿爸，你又嚟啦！其實我又點會捨得離開你哋啫？一家人邊度有隔夜仇啊？不過或多或少，我個情緒病都係因為咁樣而嚟。你話病向淺中醫，我明㗎，但係自己有精神病呢樣嘢，有時真係幾難同朋友開口去講。不過好好彩，我有一個好好嘅表姐。表姐，嚟咗好耐啦你。Hey Mary，坐，我就啱啱坐低咋。點啊？你最近幾好啊嘛？姨媽佢嘅病情有冇好轉啊？都係咁啦。醫生又話呢，唔會影響心情啊。我明㗎，只不過我都出於關心啫。點啊？驚我舊病復發。Jeffrey 教咗我點樣去控制好我嘅情緒。不過你知㗎啦，阿媽個病冇得好㗎啦。醫生話佢個病最多只能夠控制住，等佢情緒放鬆啲，咁佢就唔會咁容易嬲，唔好咁容易發猛疹。如果唔係，我驚佢真係要留院治療。你都係啊，要控制住啊，知唔知啊？其實我哋大家都好關心你㗎，希望你呢，凡事都睇開啲，唔好令自己咁辛苦啊！睇開啲，只有鬥雞眼嘅人啊，先至需要睇開啲㗎咋。你啊，Jeffrey 話你好叻，好堅強啊！只係用咗短短4個月嘅時間呢，就已經將你嘅情緒控制得好好啦。你睇，依家你仲識得攞自己嚟講笑，真係要多謝 Jeffrey 先真。不過你知啦，呢4個月啊，真係一啲都唔易過㗎。哦，你仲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我同我同事之間嘅事啊？
Mary，你呢份報告點解又出錯㗎？你最近搞乜啊？成日做錯嘢，影響晒我哋嘅進度。對唔住啊，我會改㗎啦。每次都話改進，但從來都冇見你有咩變化。再係咁落去，我哋 team 人唔會俾你累死㗎。你好自私啫。呢啲都係因為你自己懶，唔分擔部門同事之間嘅工作，淨係識得卸責，做錯事就賴晒落我度。呢啲嘢老細一早就知點解啦。你知唔知啊？我嗰陣時啊，不知幾鵪鶉啊，又唔識得回應同事無理嘅指控喎，再加埋屋企嘅壓力，已經搞到我就快精神崩潰咁滯啦。不過好彩，我記得 Jeffrey 講過一句説話，佢同我講過，冇人可以令我哋產生點樣嘅感受，只有我哋自己先可以產生自己嘅感受出嚟。呢句説話令我茅塞頓開，令我明白點樣可以釋放到自己出嚟。梗係啦 ，Jeffrey 佢專業人士嚟噶嘛。嗱，你睇下你啊，又嚟乘機讚你嘅叻仔老公啦。又笑人哋嘅。嗱，不過咁 Jeffrey 咧，佢係真係好細心，亦都好專業，識得用唔同嘅方法去幫病人做心理輔導喎。真係幾好㗎。係咧，話時話啦，表姐啊，你哋決定咗幾時 baby shower 未啊？係喎，我唔記得同你講啊。Jeffrey 話咧，10月18號係好日子嚟㗎。我哋連場地都 book 埋啦。係咧，你之前應承咗幫我唱翻幾首㗎。得啦，恭喜晒你先。係咧，話時話啦，男歌手係咪 Chico 啫？梗係啦。食嘢啦，係快啲準備下先啦。係啊，走啦。不過真係多得 Jeffrey， 好彩有佢識得用唔同嘅金句去幫病人做輔導，令到病人更加容易理解同埋應用一啲減壓嘅方法。經過最後一次嘅治療之後，我已經可以好好咁控制到自己嘅情緒。我仲說服到我媽咪去接受心理輔導添。
呢度就係我哋做 baby shower 嘅地方啦。我哋佈置下。誒，粗身大細，你坐啦，你坐低先。好。唔知姨媽姨丈佢哋幾時嚟咧？係啦，仲有 Mary 啊。走到啦，走到啦。Mary 姐。誒，hello。Hello。喂，恭喜晒你哋先啊！恭喜多謝多謝。誒，姨媽，係姨丈，係你哋好啊！咦，你哋今日精神好好啊！歡迎姨媽姨丈。你好，歡迎歡迎。全靠你咋？你睇下，而家可以控制到自己心情，恢復翻平靜嘅心境，真係好多謝你啊！我哋一家人嚟噶嘛，應該嘅，應該嘅。係啊，我哋應該要互相照顧㗎。多謝你哋啊！請坐入嚟啊！係好，你先坐先，我要喺呢邊呢邊。慢慢慢慢。情緒困擾其實我哋每個人生命裏邊都一定會遇到嘅困難同埋挑戰嚟嘅。每當我哋生命遇到壓力、矛盾，甚至乎係一啲我哋冇辦法解決嘅困難，我哋嘅心情就一定會受到影響。而有時候呢啲情緒就會演變成為一啲情緒嘅問題，例如抑鬱症、焦慮症，甚至乎係一啲更加深層次嘅情緒障礙。但係我想大家知道，情緒病其實並唔係一種弱點，而相反係一種需要被接納同埋理解嘅狀態嚟。心理治療係一個充滿可能性嘅過程，每一個病人呢都係獨一無二嘅，而治療嘅方法亦都會因人而異。但係最重要嘅一步，其實係需要去認清我哋自己係需要被幫助，並且願意去接納專業嘅支持。心理治療最重要嘅，除咗係去解決問題之外，更加重要嘅係重新去建立同自己嘅關係，去揾到適合自己嘅方法，去面對生活裏面嘅困難同埋挑戰。心理治療除咗係一個幫助大家去面對心理壓力嘅一種方法，我想大家記住，尋求幫助並唔係一種軟弱嘅表現，而相反係一種堅強嘅體現嚟。改變係可以發生嘅，而希望亦都永遠存在。望着你講，也許更易濃於水的三個字，從我降世一開始到永遠不休止，你亦是我支柱、動力和意義。You make me cry, make me smile, make me feel the love is true。謝謝你的關顧，以及無償的愛護，年月漫漫都
仍將一生靠我用。全個世界幾多種愛與愛在動，也未及這種愛能完全獻奉。You make me cry, make me smile, make me feel the love is true。謝謝你的關顧，以及無常的愛護，年月漫漫多艱苦，你也永遠優先擔心我喜惡。唯恐我並未得到最貼身保護。Oh, I love you, yes I do。唔該晒 Karen 老師，係咪好好聽啊？講個秘密你聽啊 ！Karen 老師其實係一個教唱歌嘅老師嚟，所以佢唱得咁好聽。如果你哋有興趣學唱歌嘅話，不妨同阿老師斟斟啊！其實我都想學噶，不過而家冇晒牙，唱唔到。好啦，頭先嗰套劇講嘅主題咧，大家睇唔睇得明啊？都明少少嗬。如果一個人心結放唔低嘅話，唔單止養到佢個人嘅心理健康，分分鐘仲會誘發家庭矛盾。所以有時咧，最緊要識得揾啲專業人士去幫你放鬆同埋化解。當你矛盾消失咗嘅時候，家庭就自然和諧啦，係咪？好啦，講到呢度，我哋不如休息15分鐘啦，好唔好啊？咁啊，俾大家行下企下。咁啊，我哋上邊咧有我哋康復心理健康協會嘅 counter， 大家可以多啲去了解下。咁我亦都有啲義賣嘅物品，包括咗我哋多倫多名書畫家張少明先生嘅作品，以及好多好靚嘅康乃馨，大家可以趁住母親節嘅時候買翻朵送俾你哋嘅另一半，或者送俾你嘅媽媽啦，好唔好啊？好多謝大家慷慨解囊，我哋而家先休息一陣啦 ，thank you， 轉頭大家再會。上面咧有一個母親節嘅 photo corner， 大家都可以喺上面影張相留念下嚇。Thank you， 等陣見。